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又可以帶飯啦，又可以當正餐食嘅一個餸，我叫佢做旺菜蛋花煲，正啊 ！Let's go！ 好，第一樣要處理嘅咧就係呢一個乾冬菇啦，經已浸咗啦。咁嗱，其實咧處理個乾冬菇咧，如果你想乾淨啲嘅話咧，最好就開頭嗰陣時咧。就用呢一個麵粉加啲水，然後咧就捽走嗰啲污糟嘢，因為咧嗰啲冬菇嗰啲罅入邊咧就有好多污糟嘢㗎嚇。OK， 好啦，捽咗之後咧，你先至攞去浸，咁樣咧你嗰啲冬菇水咧就可以用翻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要切一切佢咯噃。我啊懶啲啦，冬菇定咧用鉸剪剪咗佢啦。好，呢個唔要啦，呢個要啦。跟住咧我將冬菇咧切絲，就係咁啦。做咗呢樣嘢先，好啦，切完啲冬菇，浸蝦米。蝦米咧，我哋浸15分鐘咧就 OK 啦，唔好浸到啲味又走晒啊，腍滋滋啊，唔好咁樣啦嚇。OK， 咁啊，呢兩樣嘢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搞呢一個木耳啦。咁木耳咧一塊浸開咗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呢度有一個釘咧，我哋當然唔要啦，揾翻把鉸剪出嚟，剪剪佢。第一下未必剪得清嘅，你可能仲有啲，咁你再剪少少咯，搞掂。跟住我哋又攞啲木耳嚟切絲啦，慳少少時間搭埋佢啦。好啦，木耳都搞掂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搞下呢一個紅蘿蔔啦。紅蘿蔔咧，我喺呢個餸入邊咧，我覺得係加啲顏色嘅啫，我啊覺得係唔需要加添嘅。不過加咗啲顏色咧，咁你永遠咧其實食嘢都係用顏色先噶嘛。咁你有啲顏色咧，嗰個感覺咧係好啲嘅咁樣。你睇下隻眼幾不屑。好啦，懶啊！今次我用呢一個咧有嗰啲鋸齒嗰啲去刨啦。咁咧刨咗之後咧，咁佢又一條條絲咁樣啦。OK， 費事切啦。不過當然你用呢一啲刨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。咁短嗰啲咧，我哋唔好搞佢啦，擺埋啦。呢啲咁長嗰啲咧，我哋燉一燉佢，然後咧抽開一半。OK， 好啦，切完呢啲嘢之後咧，去搞個旺菜啦噃。街市買嘅呢一個咧就係小旺菜，即係隻手掌咁大到啦。我哋就唔係需要太多嘅 ，OK， 即係唔需要太大。我意思係，當然咁你買個大個都得嘅，不過你要 keep 咯。但係我咁樣買法咧，我就食得晒喎嚇。倒啲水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做啲咩咧？我哋輕輕咧搣啦。嗱，好多人咧通常一嘢就斬咗呢度，我覺得咧有啲嘥嘅。我以前都係咁樣嘅，咁所以你俾少少耐性啦。我哋咧逐塊逐塊搣出嚟 ，OK？ 因為你一切咧係切咁多，你明白？你睇落去唔係咁得，其實真係切咗好多，所以我哋逐塊逐塊搣咧就好啲啦。好啦，搣到佢開始細嘅時候咧，停一停先。我哋咧將佢切一半得噶啦。點解搣逐塊逐塊好咧？嗱，啲框咧其實咧就要煮耐啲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將佢分開咧就係最 perfect。葉還葉，框還框咁樣去做嘅。All right， 又做咗呢個先啦噃。好啦，分好咗2兜咯噃。咁啊，我哋咧都洗咗噶啦啲菜，咁我哋咧可以就咁由佢放喺度啦。然後預備埋2隻蛋蛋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燒熱咗個鍋啦吓，然後咧今次我哋會用少少麻油開鑊嘅，啲咁多啊，食譜咧有份量噶啦。跟住隨即爆啲蝦米先，哇，開大啲抽氣先。哇，正！跟住冬菇又再炒香佢先啦，又可以加翻少少麻油啦，得咁多啦。我哋用呢一個中火去做呢件事啦。紅蘿蔔、木耳啊，跟住咧我哋又分開再加翻少少麻油落去啦，剩翻啲咁多啊。點解要分開落咧？因為麻油咧好容易出煙啊！一煮咁，你如果咧一下落晒嘅話咧，一來嗰啲蝦米會索咗好多啦，我又唔想啦；二來咧啲麻油太快出煙咧，咁你咪嘥晒咯。咁所以逐少逐少加咧就好啲嘅。好啦，跟住咧落翻啲少少紹興酒啦，跟住生抽，然後咧糖啊，炒一炒香佢嘅啫。跟住咧我哋就落啲雞湯啦，又唔係落晒，
可以落晒喎，咁啊落晒佢先啦，橫掂都係啦。基本上咧，我係想煮滾佢先嘅，冚住個煲煮滾咗佢先。好啦，煲滾咗啦噃，正。跟住咧，我落少少黑醋啊，黑陳醋啦，今次普通嗰啲鎮江醋都 OK 啦。然後咧，我就放嗰啲黃啊，冚翻蓋，再煮多佢咧，大概3分鐘到啦。OK， 3分鐘之後揭開個蓋，又滾咗啦。我哋咧就可以撈一撈佢啦。哇，正，經已好香啦。好啦。跟住加啲葉啦，然後咧落翻啲冬菇水，唔夠嘅話可以加翻少少水，跟住冚蓋，再煮多佢大概2分鐘到啦。好啦，哇，正啦，嚟撈撈佢先，哇，爽啊，開心啊，正。好啦，最後一個步驟，啲雞蛋咧，我咧就唔係咁白打嘅，我咧咁炒鬆佢嘅啫 ，OK。點解炒鬆佢咧？因為我哋仲想見到少少蛋白喺度嘅。好啦，嗱，呢度咧滾咗咯噃，熄火，跟住咧我哋就倒落去啦，等佢煮一煮先。最後剩翻啲咁多麻油淋喺面度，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，耶，正，哦 ，happy。very good。啲葉嘅硬度啱啱好，跟住咧啲框點啊？好好，同啲葉嗰啲爽度係一樣嘅，因為咧分開咗時間落去煮咧就 perfect 啦。點解頭先話帶飯系列咧？有陣時你未必想食飯噶嘛。咁咧整啱呢一個有少少湯水飲啦嚇。如果你唔想用嗰啲雞湯嘅話，你可以用水去整又得。不過咧調味上面咧你要自己教翻，可能豉油要多少少啊咁樣。Alright， 好啦，就係咁多，即管試下跟嚟做咯喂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直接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繼續呀！